步行街景，今日一個2025年嘅4月18號星期五，時間晏晝嘅2點30分。我哋而家深水埗嘅欽州街呢度行下嘅。我哋嘅位置邊度咧？嗱，左手邊直望咧，長沙灣道啦。呢度去翻南昌街啊、旺角嗰邊嘅方向啦。長沙灣道嘅另外一邊咧，去翻呢個荔枝角啊、美孚嗰邊嘅方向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沿住欽州街一直行翻落荔枝角度睇下而家欽州街嘅情況啦。嗱，長沙灣政府合署喺呢度啦，啱啱有個牌阻住咗，咁樣啦。嗱，政府合署啊，長沙灣後邊咧西九龍中心啦，再後邊就係呢個深水埗呢個警署噶啦。你慢慢行嚟睇下欽州街。今日禮拜六。今日禮拜五其實係公眾假期嘅，人流就唔係好多，因為有4日假期咧，可能好多人都出國旅行啊，去下翻下大陸啊，去下啲近啲嘅地方，泰國都有好多人去到。前面一間燒豬大王啊！真係唔少呢度都，仲有呢啲咁嘅唱片鋪，你睇落去呢啲應該賣嗰啲黑膠碟嗰啲㗎，呢啲真係好耐嘅呢啲見到。嗱，佢冇播音樂，我就影一影佢啦。好多啲黑膠唱片賣，呢啲賣DVD 啊嗰啲咁嘅鋪頭啦。西九龍嗰邊嗰個入口嚟呢度啦。鴨寮街啦，應該以上2個禮拜都前行過鴨寮街嘅。而家已經喺鴨寮街多人都翻去解釋㗎，點解你會嚟㗎？麻麻啦，人流啦，你覺得啦？如果假日嚟講嚟，係啦，咁我哋一直行落去啦。雜貨鋪啊，特賣場啲地碟，唔係話呢度寫住。係啦，去好快到汝州街嘅位置啦。後先啦。周街啦，好多食肆嘅咧，上2個禮拜之後嚟拍過呢度噶啦。呢條馬路咧，就可以過到去西九龍中心嗰個入口度啦。深水埗而家就見到欽州街都係食肆為主嘅，見到都係好多食肆嘅，係啊，連續幾間都係。不過咧，你而家咁嘅方向咧，越行內荔枝角道咧，啲人流就越嚟越靜。
啲人流就最多就係頭先開頭嗰度啦，長沙灣道嗰個位啦，因為想近地鐵站嗰邊。荔枝角道呢邊係人流弱啲嘅，真係。係啦，基隆街啦，呢度啦。基隆街啦，呢兩邊咧去到呢個桂林街又係好多食肆嘅，之後咧就一排排檔㗎啦。不過對面嗰間賣生果成日播音樂都好大聲，每次嚟到都要行得好快呢度。又係咁啦，所以咧就快少少啦。有陣時咧，因為俾啲音樂咧蓋過咗，有時好犀利嘅嘢叫做音樂係會。不過今日都好似開得細聲咗啲㗎啦，已經。深水埗差館啦，前兩站我哋行嘅大南街就喺前邊㗎啦，我哋啦。大南街就好靜啦，頭先你見我哋之前嗰兩集影過啦，尤其是呢一段去到桂林街呢段就好靜而家，兩邊都冇人行咁滯嘅，好似差唔多。100蚊兩罐，加多80蚊有4罐。而家開鋪賣呢啲嘢都生意都難做都。15蚊2斤，通州街玉石市場。好耐，因為幾年前拍過一次㗎啦，咁就但係真係入邊冇晒人。我諗而家應該更加係啦。呢度食啊！係過呢個荔枝角道㗎啦。呢度有一個地盤啊，可能誒會起樓㗎啦，呢度。荔枝角道啦，呢邊啦，荔枝角道咧，咁就去呢個長沙灣啊、美孚嗰邊嘅方向㗎啦。荔枝角道另外一邊啦，南昌街啊、旺角嗰邊嘅方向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咧嗱，欽州街前景啦。咁你今集咧就影咗一段欽州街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可以下邊留個言俾我聽嘅喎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